Hello，大家又嚟到 Overthink Out Loud 啦。咁今日咧，我首先咧就會想問大家一個問題：你哋會覺得我係一個 I 人啦，定係一個 E 人咧？咁可能大家都覺得你一定係 E 啦，你拍得片，你又可以對住鏡頭講嘢。但係其實絕對唔係嘅，我咧係對住陌生人啊，一啲 small talk 咧，我係有一個好大嘅障礙嘅。咁點解我今日會將呢樣嘢攞出嚟講咧？就係今日呢條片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3招。呢3招咧就係令到我突破咗去同陌生人講嘢嘅呢一個障礙嘅。咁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 Overthink Out Loud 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呢個topic 嘅時候，希望你聽完之後俾翻個 like 我啦。咁亦都希望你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咁我每個星期咧都會拍一條片咧，就係打開我個腦袋俾大家睇下聽下我 overthink 咗啲乜嘢嘢。咁好啦，翻嚟，我今日呢3招究竟係有啲咩咁得意呢？咁我首先咧就要 quote 咗咧我嘅偶像Leila Hormozi 嘅一個 reel 咧，佢就講緊係叫做 expose therapy。咁咧就係其實將你自己覺得最驚或者最冇信心嘅嘢咧，就攞出嚟，好似一個 therapy 咁樣嚟到去做。咁佢嗰個clips 咧，佢就話佢以前覺得佢以前未叫做發達之前啦，佢就係做健身教練。咁其實咧，佢就覺得自己做健身教練咧就好乞人憎咧，即係走去 sell 人哋呢啲 plan 咁樣。咁但係佢就自從 sell 到一個之後咧，佢就覺得咦唔係喎，其實嗰個感覺係會好好，就唔係淨係為咗做咗生意，而係你突破咗自己，亦都亦都令到自己有多啲信心。咁所以 expose therapy 咧，喺我之後聽完佢講咧，我就去 Google 啦，咁就發現原來你去揾一啲自己有啲恐懼，嗰種恐懼梗係唔係要死嗰隻啦，係一啲少少嘅障礙，你就刻意去攞出嚟去面對佢。咁所以咧，我呢個嘅有少少 tendency 唔同陌生人講嘢呢個問題咧，首先咧我就送上我嘅第一招，點樣去做呢個 expose therapy 啦。咁咧呢一招咧就係喺 Threads 嗰度寫嘢啦。咁喺 Threads 嗰度寫嘢，點解我會覺得係一個第一招係最容易入手咧？咁因為 Threads 咧，其實我自己 so far 玩咗半年啦，我覺得係一個好真誠嘅平台嚟嘅。你見到大家嘅 feedback 嗰啲，咁當然都有好多 AI 文，咁不過就10隻手指有長短啦。只要你自己清楚自己去 Threads 嘅心態係啲咩嘢。咁如果你問我一個 expose therapy 又點樣喺 Threads 嗰度 execute 咧，就係你可以開一個 page 嚟到去寫自己嘅嘢啦。咁當然自己嘅嘢呢個 topic 就好闊啦。咁睇下你嘅興趣係啲咩啦，或者你亦都可以分享你嘅日常啦。咁其實我都係分享日常，用一個輕鬆啲嘅手法嚟到去講。咁會唔會真係好似我冇晒私隱喎？我好着重呢一樣嘢，都係嘅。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技巧，就係點樣可以將你嘅創意同你嘅生活大家融埋一齊，點到即止去講翻你自己嘅嘢。咁我覺得點解呢個係一個 expose therapy 咧？第一，因為你將自己嘅嘢公開，雖然唔係面對面望住人哋隻眼講，但係你都公開咗自己少少嘅生活嘅日事啦，而你會見到人哋嘅 feedback 啦，當然有甜有苦啦。你亦都可以寫下一啲感受嘅嘢去攞大家嘅共鳴。反而咧，當你做得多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對於嗰啲
有幾多個 like engagement 啊，或者啲人覆啲咩嘢咧，可能你越嚟越唔在意。咁其實其中 expose therapy 講緊我嘅一個問題就係可能我太在意人哋點睇我啦，我驚人哋覺得我戇居啦，講嘢一嚿嚿啦，咁所以我就連開口嘅機會都唔夠膽。咁呢一個嘅寫 thread 呢一樣嘢咧，其實係令到我個腦開始鍛鍊自己，就係有啲comment 係唔需要咁在意嘅咁。咁所以呢個點解我會擺最頭咧？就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最入門式嘅手法啦咁。咁當然如果你寫啲嘢係出嚟撩交嗌嘅，咁你就預咗啲人會有好大反應啦。咁不過呢一個係最低 maintenance 最容易 handle 嘅嘢嚟嘅。咁去到第二招個 expose therapy， 我做咗啲咩嘢咧？就係我有參加呢個 ClassPass 啊。咁啊 ClassPass 如果大家知道就係一個 app 啦，咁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小組織啦，都比較少啲嘅嗰啲fitness 嘅上樓嘅，咁佢哋就會喺嗰度擺啲 course 出嚟，你就可以喺 app 度買咗 credit 之後就去 subscribe， 譬如啲瑜伽啊、reformer 啊，或者一啲叫做好似 HIIT 嗰啲咁樣嘅 course 嘅。咁點解我會 encourage 大家第二步就係參加呢啲 course 咧？就係因為嗰1個鐘頭裡面咧，其實你同一個陌生人咧，你就大家去共同做緊同一件事，都有少。如果係一個好 active 嘅嘢，其實都會互相鼓勵下，或者你望下隔離做得好辛苦嗰陣時候，你會望住佢笑下咁樣樣，即係大家係喺同一個 level，冇一個高低叻與唔叻嘅情況之下咁樣樣去做一件事。咁當然你唔係做開運動嘅，都有好多選擇嘅，譬如你去插花啊、畫畫啊之類。喺我本人覺得咧，要行呢個第二招嘅therapy 嘅時候咧，嗰個活動咧係唔可以太過獨立嘅。咩叫太過獨立嘅活動咧？譬如我覺得上瑜伽堂唔係一個咁 effective。當然嘅，即係 at the principle 梗係瑜伽堂咁靜係咪先？佢都唔係預你喺度講嘢嘅，即係你會有得可以好 casual 同人哋去溝通，而又唔使好古怪咁樣坐住喺度望住大家講嘢咧。其實呢個咧都係我嘅第二招嘅 therapy 嘅方法嚟嘅。咁呢一個得着就係我又係冇咁在意人哋點樣睇我啦，即係大家嗰個地位上面嘅嘢啦。因為如果我就咁默默然同人哋傾偈嗰陣時，我都會覺得啊，佢會點樣諗我咧？究竟佢係咩人嚟㗎咁？咁但係你做緊運動你就唔會有咁多顧慮㗎啦嘛。咁同埋做運動本身就已經對身體好啦。咁所以咧第二招咧，我就係會建議大家去參加一啲興趣班或者好似 ClassPass 呢啲咁樣嘅嘢。咁 ClassPass 咧其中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你好少可會長期上死一間嘅fitness 㗎嘛。咁你會周嚟走，咁你就會見到好多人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第二招啦。咁最後一招係啲乜嘢嘢咧？最後一招咧係又要回翻少少帶去到 Threads 嗰度啦。咁咧我初頭 join 個 Threads 嗰陣時咧，其實咁我梗係呢啲人哋叫做舊式叫 CD-ROM 啦，即係我齋 read 就唔寫嘢嘅咁樣樣。咁啊，直到我見到有一個post 就係講緊俾錢，跟住之後咧嗰一日咧就俾個 location 你，就係會有幾個人出嚟傾偈嘅。咁我唔知點解我有咁大嘅意欲想去睇下啦咁一來我年紀都唔細啦，我都知道呢啲嘢一定係後生仔玩㗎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又知道其實佢出到嚟嘅效果應該唔會好似交友 app 咁樣，因為嗰陣時候咧，其實我係好想要突破自己咧，去同陌生人多啲接觸嘅。
因為我其實喺屋企嘅時間好多啦，咁我就做 gym，我又唔會同人哋特別傾偈，咁我覺得自己好似好 isolate 咁樣樣，咁我有曾經試過喺交友 app 度玩，但係都唔係我想要嗰種效果啦，因為嗰個始終都係會個性，即係個叫做揾到男性嘅機會大啲啦。總之我唔識形容，我唔係好 into 嗰樣嘢。咁就令到我咧就好想參加呢啲嘅叫做 coffee meet 啦。咁 somehow 我上次嗰個咧就唔係 coffee meet 嚟嘅，就係夜晚嚟嘅。咁我就俾咗錢咧就參加咗第一次啦。咁佢咧每一次都會有一個 topic 嘅，個感覺係非常之良好啦。因為我諗係大家都已經本住個心出嚟係講嘢或者聽嘢㗎啦咁。咁啊，第一次就好開心咁樣，有幾個朋友仔，佢哋可能講緊20-30歲咁，咁我好開心就聽下佢哋講嘢分享啦。咁佢哋又會覺得有個佢有冇啲其他人有冇個特別覺得我年紀大？會覺得我好似阿媽嗰啲咁樣樣，但係佢哋就會好俾心機咁樣聽你講咧，同埋佢會問我嘢啦咁。咁咧參加呢個 coffee meet 咧，我係好興奮地翻嚟周圍同人哋講，喂，我參加 coffee meet， 咁人哋我啲朋友都覺得好 surprise 嚇，你去玩呢啲咁樣嘅嘢，我冇諗過喎咁。咁好啦，如果大家有見過我個 YouTube， 其實咧，除喺 Overthink Out Loud 呢啲集數出現之前咧，其實我都拍咗幾條片嘅。我第一條片咧都係講緊 Coffee Meet 嘅。咁咧點解咧？就係我自從喺 Fresh 參加咗嗰次之後咧，我就膽粗粗咧就去 test 嗰個 owner of 呢一個 event， 就話我想做 host。我唔知嗰陣時有哪裏來嘅意欲啦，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做 host， 我可以有自己嘅 topic， 咁我咪可以好隨心地去講我嘅睇法嘅嘢咯，因為個 topic 係我開㗎嘛咁我亦都想聽下別人嘅講嘅嘢，咁咪可以形成到個交流咯咁。咁咧，所以咧喺3個月前咧，我就開始有 host 我自己嘅 coffee meet， 咁個題目咧就係我自己出嘅咁。咁啊嚟到今個月咧，就已經係我第3次嘅 coffee meet 啦。咁 by the way， 如果大家有興趣參加 coffee meet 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喺個 YouTube 度留言俾我，咁我就可以話俾你聽咧。其實我就係喺邊一個 page 嗰度可以揾到我做嘅 coffee meet 嘅。咁我每個月都會做一次啦。咁啊 topic 就都係亂咁開嘅，其實都係離題都冇乜所謂嘅咁。咁我好開心我有做到呢一樣嘢啦，因為我會覺得嗰個 expose therapy 係我唔再怕人哋個望住我，好似等我講嘢咁。有陣時咧，你開會咧，其實好怕啲人望住你，好似等你講嘢咁。但係其實你自己不由自主，你都會望住人哋等人哋講嘢，同埋我覺得呢個係第一個 expose therapy 最極致嘅第一樣嘢啦。第二樣最極致嘅嘢，我覺得最大幫助就係我唔怕 dead air 啦。其實咧，大家出去 small talk 或者去一啲叫做 meet up 或者 gathering 嗰陣時咧，係好怕同人哋講下嘢係大家 dead air 咗冇嘢好講啊，或者唔知點樣攝落去，或者我以前咧有個好唔好嘅習慣咧，就係大家冇嘢講我就自己轉身走，又唔同人哋講聲咁樣樣。我係有一期個人古怪到咧，就係可能出去蒲啊，即係去 club 玩啊，我自己就走咗去，我連拜拜都唔同人哋講。咁呢啲習慣當然梗係唔好啦。咁所以咧，依家去到我要自己 host 個 coffee meet 咧，我唔係特登要控制嗰個節奏啊嗰啲嘢，因為 coffee meet 其實係冇需要控制節奏嘅。亦都唔會 debate
別人講嘅嘢，而我嘅責任咧就係、可能會中間都係一份子參與咁樣去討論下啦，咁都因為其實我之前咧係唔會知道有幾多個人參加，同埋我唔知佢哋嘅 profile 嘅。其實大家參加嘅人同參加嘅人亦都唔知我係邊個嚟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幾刺激嘅部分，就係、其實我係當日嘅 coffee meet 我先知道有，或者之前嗰晚我先知道有幾多個人啦，個男女個 split 係點樣樣啦。咁有時多男仔啲嘅時候咧，咁就會要諗下辦法點樣去帶動啦，亦都想平衡翻，就係唔好淨係側重咗喺某一兩個人咁樣講嘢，我自己又要控制下，唔好講嘢太多。咁所以第三個我嘅招數咧嘅呢個嘅 expose therapy， 自己去突破同人哋講嘢呢一個嘅問題咧，就係去參加呢啲 coffee meet 啦。咁除咗 coffee meet 咧，其實市面上依家都有好多呢啲 community 嘅嘢玩啦。譬如你可以去 book club 啦，你可以去 running club 啦，嗰啲咁樣樣。其實就係只要大家共同地去做緊同一樣嘢，無分高低你我嘅時候咧，其實咧嗰個感覺個 therapy 嗰個接受程度咧就會高咗好多。咁所以我今日咧就帶咗呢3招翻嚟，咁我就再重複一次啦。入門版咧個 therapy 咧，你就可以係做喺 Flex 嗰度寫嘢啦。咁跟住之後咧medium 版咧，你就去參加呢啲 class pass 啊，做運動啊，一啲小興趣班啦。第3個咧就係去到極致啲嘅版本咧，就係 free form 啲，需要去講嘢啦，去望住人哋啦，唔係大家真係淨係做同一件事，因為你去小興趣班你都叫做畫嘢嗰啲，但 versus 你去 coffee meet 啊 book club 嗰啲咧，就真係要面對面同人哋去講嘢啊，坐埋一齊啊，去接受 dead air 呢啲咁樣嘅感覺。咁呢個都係我呢半年裡面做到嘅嘢，令到我自己無論我唔知自己係 introvert 啊、extrovert 啊定 ambivert， 我已經都唔再在意呢一樣嘢，亦都唔 overthink 咁多呢一樣嘢，因為我已經有呢3樣嘢做咗嚟到 overcome 咗我嘅怕醜啊，驚同人哋講嘢咁樣啦，亦都因為呢3個嘅我經歷咗呢3個階段咧，第4個我做到嘅嘢咧，就係依家大家見到面前嘅我咧，就喺度拍呢條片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希望我見到你哋嘅 like 同埋 share， 亦都好歡迎大家嘅留言。下次再見啦，拜拜。